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朗奴，咁就歡迎嚟到我 channel 最新系列嘅片就係 Home Barista 啦。咁之前可能睇開我啲打機片啊、穿搭片嗰啲就唔好意思啦，咁嗰啲就應該正常之後都會冇噶啦。話說咧，我就收咗一部半自動嘅咖啡機啦，咁就翻嚟之後咧，我就做咗簡單少少清洗啊，咁就除咗自己飲之外，咁我就把心話不如拍少少片同大家分享下咖啡經啦。咁就基本上嘅 setting 咧，我翻到嚟咧清洗完都搞咗一輪㗎，即係可能啲磨豆機啊、嗰啲關晒實，即係嗰啲粗幼度搞幾多咧，咁都基本上執咗一輪嘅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喺屋企做 Home Barista 嘅時候做幾杯簡單嘅齋啡啦 Black Coffee 可以點做咧？咁我哋就依家即刻試一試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咧，我哋即刻嚟做4杯嘅 Black Coffee。首先我哋要啲咩咧？我哋會有個電子磅啦，好緊要啦。我哋要知道大概攞幾多 gram 粉左右嘅，係啦。仲有個我哋呢個叫做我攞嘅粉杯啦，係啦。之後我哋就過嚟呢度攞咖啡。好，睇睇先。今日咧，我哋大概會攞20 gram 咖啡粉啦，係攞20 gram 左右啦，多一啲啲。係啦，如果多一啲咧，不走佢又得，係啦。如果個 basket 裝到咧，即係呢個裝到咧，用埋佢都得嘅。但係視乎翻你可能嗰日覺得20 gram 好啱啲嘅，咁你就可能攞隻羹不走佢啦。之後咧，我就會將呢一個粉呢個接完粉嘅杯啦，我會倒轉擺喺呢個 portafilter 度，係啦，轉一轉佢輕輕。係啦，咁開頭咧部分咧可能有少少唔平均嘅，唔係咁平坦嘅，中間可能好多啦，咁我就會輕輕用手，盡量等佢部分均勻翻少少啦。咁就唔好太大力擠壓佢啦。之後大概均勻晒，係啦，可能4方8面都有粉啦。之後就會攞呢一個報粉器放上去，之後會燙一燙佢。係啊，呢個報粉器咧以前好少用嘅，依家近年會多咗嘅。咁呢個色隨轉變嘅，用唔用都得嘅，我覺得。用咗咧靚仔啲，壓上去嘅時候咧都會平坦啲嘅。係啦，如果新手嘅話咧，用咗佢咧，可能壓粉上咧都冇咁多掣肘，或者壓嘅時候會均勻啲嘅。係啦，我哋用新嘅力量壓佢落去。實咗咧，我哋拎上嚟睇一睇。咁拎上嚟都可以檢查下自己壓粉咧平均嘅，係啦。咁之後我哋就過到嚟呢邊做沖煮啦。上呢個咖啡頭之前咧，我哋撳一撳水先，係啦，等佢熱一熱身先。又或者咧做第2杯咧，上一杯可能做第1杯嘅時候有少少殘渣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循例上都會撳一撳水。然之後我哋就上個咖啡頭，之後個磅又發揮佢功用啦，我哋擺過嚟。係啦，再用呢個杯，係啊，呢個我哋叫做 shot glass 啦，咁有晒刻度嗰啲嘅，可以睇下我自己攞咗幾多，係啦，咁但係我都會依舊攞個磅去做嘅。然之後我哋撳掣撳計時間，係啊，咁啊等佢攞呢個 espresso 啦，係啦，咁一般嗰個萃取時間可能就20至30秒左右啦，咁就係俾大家一個少少嘅參考價值啦。咁我呢個 shot 都耐啲啲嘅，係啦，都會過30嘅，係啦，可能30零咧我就收啦。咁呢個就攞咗可能37、8 gram 左右啦，係啦。以往舊式咧可能話攞60 gram espresso 嘅，咁但係呢個可能呢一階段講咧難少少理解，或者好多數字上嘅，咁就唔講太多啦。係咁就俾大家望一望，我哋叫做 double espresso 啦，嗰個樣啦，係啦。面頭咧你見到有少少油脂喺度嘅，啡色嘅，好靚仔嘅。好，咁第1杯 espresso 整完啦，咁第2杯係咩咧？多啲嘢，係就叫做 espresso macchiato。多啲咩咧？就係我哋需要有牛奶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喺 espresso 面頭，我哋擺啲奶泡上去。因為我呢個壺比較大啲嘅，係所以用嘅奶量可能會多啲嘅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慳成本嘅話咧，攞翻細啲，可能銀色嗰啲有啲接 shot espresso 嗰啲杯咧都可以做到嘅。係咁，但係就最好唔好玻璃，因為驚會爆太熱嘅話。係啦，咁打奶之前咧，我哋都係開一開蒸氣飯先。咁之後我哋擺落嚟，呢度唔講太多打奶嘅技巧，係啦，咁就之後啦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再拍條片講下，如果打奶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啦，角度等等。係啦，咁之後做啲咩咧？就係喺呢一杯 espresso 度，我哋就滗啲泡放上面。係啦，如果大嘅匙羹咧，可能我哋滗2大羹就已經夠啦，係細嗰啲可能你滗多啲啦。其實佢就奶量唔係太多嘅，主要攞佢嘅口感同埋少少奶嘅味道啦，因為佢奶泡比較多嘅，係啦，就唔會滗底部嗰啲即係水奶嘅奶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就完成 Espresso Macchiato。
就嚟到 Americano 同 Long Black 啦。咁其實我哋要用嘅器材或者用具咧都係一樣嘅，係做法都一樣嘅，大次序上有少少唔同。咁有啲咩唔同咧？就轉頭同大家講一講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一樣做翻頭先要做嘅嘢。先做 Americano 嘅做法係點樣咧？咁一樣，我哋又係撳掣先，撳時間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會先攞咗呢個又係我哋 Double Espresso 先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好簡單啦，我哋需要嘅咧熱水。係啦，咁咧屋企做一樣，係啦，通常有一邊 setting 咧就係一邊打奶，一邊咧就係攞熱水嘅。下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只需要將呢啲接完嘅熱水咧，我哋加落去就 OK 啦。咁下一步我哋做 Long Black 咧，分別係咩咧？我哋先會落熱水先嘅，係啦，形式上會有啲唔同，或者因大家做完兩杯嘅比拼咧會有唔同嘅。照攞咗熱水先啦。好，之後我哋就會先倒咗熱水落去先，係啦，咁我就唔磅得咁精準啦，呢個就隨心啦，係啦，呢個就冇乜所謂嘅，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如果大家想個味道精準啲咧，咁就可以照落磅都得嘅，呢個就純粹做個示範俾大家睇下，係啦，之後我哋就上頭，再擺埋晒上去啦。攞起個收成落嚟睇睇，係啦，咁咧你見到咧，其實顏色上會已經有啲唔同啦。係啦，最唔同係啲咩咧？你見到其實面頭嗰陣咖啡嘅 creamer 個油脂咧，會停留喺上半部分嘅。好啦，咁4杯嘅 black coffee 咧整完啦。咁如果大家係上班族，屋企又有機咧，就好適合。如果你翻工前整杯醒醒神，可能整個 espresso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系列嘅影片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